你中意食放題定係誒即係？我食指定嘅。我中意食放題。我呢度可能過3年。首先我食塊魚飯咯，塊魚咯，食咗塊魚片咯，有中文。就係我呢個塊魚片喺香港賣100蚊。70零蚊。53蚊㗎。唔使加一，仲加一嘅。加一㗎，唔係，日本冇加一，香港要。都係轉加一啲。70先加差唔多。反正幾靚。我成日，但我想呢首歌有冇唱啊？有要俾錢㗎。3蚊啊！我想講叫咩啊？我想國山城嗰個。紀州飯啊嘛，嗰度係紀州飯啊嘛，紀州飯啊嘛，嗰個就大啲嘢，多啲嘢睇咯，嗰個就紀州飯多嘢睇啊，嗰個就即係下邊講係啦。